紀少少嘅成員嚟嘅喎，咁佢哋咧會有非常之得意嘅裝扮啊！佢哋咧包括會有小丸子、比卡超、小雲同埋藍精靈嘅面穿著嘅喎，咁一陣間咧大家記得咯喎，俾多啲掌聲支持一班咁可愛嘅小朋友咯喎！心与你，与你去竞争比拼。
童年會都出世嚟啦！呢一班表演都係由呢個最靚仔嘅 Voice 帶領嘅。